但係而家咧，我咧就喺台北，但係就今日唔係講啲旅遊節目或者食嘅，今日咧都係講關於 Tesla。嚟呢度咧去睇下龍頭嘅中華嘅實體門店啦，我哋而家入去參觀下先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中華實體門店，係喺呢個台北市立。各位車主攞完新車咧，就會嚟呢度就即刻去安裝買配件。咁呢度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工作人員咧會即場幫各位車主去安裝佢要嘅配件嘅。咁同埋裏面當然啦，有晒佢哋中華寶貝啊！我哋一入去參觀下。呢度咧入去啦，就可以見到左手邊就係充電插頭啦。而跟住呢邊咧，主要咧係擺喺我哋嘅首飾箱啦入邊啦，咁可以插更加多嘅 USB 頭啦。我而家用緊嘅就係呢一個啦。咁當然佢都有分唔同類型嘅。呢度咧有啲打遊戲機嘅手仔啦。非常之細薄，同埋咧有呢個無線充電咧，就擺喺我哋 Tesla Mon 下邊就可以充到噶啦。咁可以見到唔同好多類型嘅配件，我都用緊呢一個啦，就擺喺我哋嘅尾箱啦，咁啊可以感應到嘅。撳嘅話咧，佢就可以着燈，好正嘅一個箱，係可以收到好細好薄嘅。我哋冇呢個咁大嘅地方咧。同埋可以擺晒所有嘅配件咧，可以俾大家睇下。而呢度咧咁難得，台灣有一個地方可以示範晒所有嘅中華嘅配件。基本上所有喺 website 你見到嘅配件咧，都所有咧 show 晒俾大家噶啦。呢個咧就係一個最新電話架啦。咁我都剛剛收到，到時都會開箱介紹俾大家嘅。咁呢個係之前現有嘅啦，而我都。之前都用咗呢一隻第一代嘅呢啲嘅下面兜仔啊、背墊啊，同埋一個嘅接台啦。之前介紹啦，如果想喺個車裏面嘅食飯啊，或者當一個嘅辦公室咧，就非常之方便啦。跟住有啲鈎仔啊，跟住擺紙巾、充電線啦，同埋一個最新嘅係俾 Model Y 後面係一個雪櫃嚟㗎，超大。如果係攞嚟 camping 嘅話，我覺得真係一流，同埋佢唔重啊，真係望落去好大嚿嘅，其實你睇佢唔係好重噶。而佢呢度咧又模擬咗 Model 3同埋 Model Y 嘅座椅啦，可以擺晒佢哋嘅配件啦，有個頭枕啦，我都用緊嘅。我用緊嘅係呢隻色，咁呢隻咧係另外一隻嘅米色啦。咁啊都擺晒佢哋嘅兜啦。咁啊呢個頭先你可以見到啦，佢有個鈎就係掛喺呢度嘅。咁佢呢個咧其實就可以擺喺我哋嘅門嘅旁邊，就可以擺水樽啊，或者當垃圾桶都可以噶。嗱，我哋面前咧就會有呢個 Tesla 嘅 Mon 啦，我而家都係用緊呢隻亞面嘅 Mon 貼啦，同埋呢個兜，非常讚啊！呢個兜我真係，我之前都會介紹過。呢隻兜係冇雜聲，係冇雜聲嘅。佢係貴，但係料所有嘢咧，我覺得係真係好嘅靚嘢嚟嘅。咁咧，佢除咗有呢一個兜啦，佢裡面咧係會包括埋呢一個 LED 燈啦。咁呢個 LED 燈咧充電咧，佢就係用 MagSafe。咁所以其實平時大家唔需要用佢或者需要叉電嘅話咧，就喺我哋呢度下邊咧。擺喺度咧，佢就可以叉到電噶啦。佢咧仲會有呢一個，好似一個尿袋，可以插好多唔同嘅線啦 ，Type C 啊、USB A。咁跟住又可以擺 cam 啦。如果大家想拍片，又可以擺個 cam 喺呢度。而呢個就係最新個電話架啦。第二代呢個咧，佢有埋一個風扇嘅，咁啊可以令到你叉電嗰時候咧可以散熱啦。叉電嗰時候唔會令到你嘅電話過熱啦。跟住就會有呢啲嘅中控台，呢度可以叉電啦，同埋佢裏邊咧就 show 晒所有啲兜啦，同埋呢個咧都會有埋個杯墊嘅。
牆呢度啦，就會有我哋 Model Y 個尾箱個箭啦，同埋嗰邊都有埋前面嘅。跟住呢度啦，就會有中華電子 scooter 啦。咁你可以見到呢個咧係第一代，呢個咧就第二代嘅。仲有最過癮嘅咧，佢連呢度咧都有分 performance 版本，同埋有分 long range 㗎。呢個中控台咧係 Model S 同埋 Model X， 我哋香港冇，但係台灣有。咁呢度都可以有配件啦。隔離呢度咧都會有呢個 Tesla 嘅充電站啦。咁啊，如果出邊排緊隊去等安裝配件咧，就可以排喺度充下電啦。跟住呢度咧都係另外一個車等緊去安裝呢個嘅中華配件嘅。去呢度咧真係非常之忙，一架接一架車，你睇下。因為攞新車嘅 Tesla 咧就好近呢一度門市嘅租華啦，咁啊各位新車主嚟到呢度咧就會自己睇下需要啲咩配件，呢度嘅工作人員咧就會配合去做所有安裝，而裏面咧又可以去嘆咖啡啊，飲咖啡又可以飲嘢，非常之舒服嘅一個環境空間俾咁多位車主。我嘅體驗咧，我覺得真係好正啦！即係各位新車主咧嚟到呢度咧，就好似麥當勞點餐嚟呢度咧，就可以逐樣自己話我想要邊一個配件，即場就會有工作人員咧就幫你安裝晒所有喺自己架車度啦。咁啊，如果需要等嘅話咧，隔離又可以充電。裏面咧又可以享受咖啡，真係好正。即係我哋可惜香港冇一個實體門店可以做呢一樣嘢啦，因為我哋香港個租太貴，人工又係非常之高，所以係做唔到呢一樣嘢。各位嘅 Tesla fans 嚟台灣可以過嚟呢度咧行一轉試能去參觀，去感受下租華。基本上喺台灣咧係做得非常之好，你可以見到啊，排長龍啊！唔係冇生意，係 keep 住有生意㗎，真係好忙好忙佢哋。我自己作為用家用咗租華，我而家現有用緊嘅，真係好正嘅，大家都可以考慮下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可以喺租華個網站度入去我嘅 Frankie Speaking 嘅曲去購買，咁啊大家就會有個5% discount 啦。今日咧介紹呢個實體租華門店就嚟知道。如果大家咧喜歡睇條片咧，記得 subscribe 到 channel 啦，同埋撳埋個啷啷仔。我哋下一條片咧再見大家啦，係咁，拜拜。